講真，我都好開心喺度 hit 到嗰個 top sales 同埋 top submission 嘅。因為點解我會 hit 到呢？係因為Hello， 大家好，我係 Fion Lee， 我係嚟自 CID Radius Kajang Branch 嘅其中一個 team leader。咁樣我加入 CID 嘅時間咧，都係年幾嘅時間，正式我係入行係3年嘅。咁樣加入 CID 嘅時間係2023年嘅2月份嘅。所以喺呢度咧，講真，我都好開心喺度 hit 到嗰個 top sales 同埋 top submission 嘅。因為點解我會 hit 到呢？係因為公司講真，博響呢方面佢都 provide 咗好多嘅 system 同埋嗰啲 training 俾我哋。and then 我哋通過呢方面嘅嘢去 upgrade 自己，明白到嗰樣嘢係應該點樣去做嘅。我本身咧係專注係響 residential sub-sale 同埋 new project 嘅。我自己本身響 CID 度咧，過往嘅時間我都有 hit 過 5 star top sale and top submission， 甚至乎公司嘅大 group。and then 係響我入行以嚟印象最深刻嘅係有一個 case， 因為我入 property 呢一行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係以出租為主嘅。and then 我印象中有一個 case 係比較複雜，因為點解咧？我係對緊4位家長係中國嘅家長，所以佢哋係安排佢嘅細蚊仔嚟呢度讀書嘅。and then 喺個過程中有2個家長咧係比較挑剔嗰種嘅，因為佢哋仲喺中國啊嘛。and then 我都係用video call， 甚至乎係大家嚟 viewing 嘅。喺個過程中，我哋都有發生一啲不愉快嘅嘢，而且個 case 都拉咗成2個星期左右㗎啦。因為我哋本身係negotiator，我哋應該企翻中間嘅立場，將 owner 同埋 tenant 拉翻一個平衡點，亦都到最後都係好成功將佢 close deal 咗落嚟咗嘅。所以一個我真係好多謝佢哋啦，都係好開心。喺 CID 度我都有揾到我自己嘅一啲嘢，因為我入咗嚟 CID 嘅時間唔係好長。當然公司有咩嘢 training 都好，我都係會分時去上咁樣嘅 class 嘅。咁樣因為我知道我自己不足，所以我又用公司嘅資源嚟幫助我，可以去得更加快、更加高嘅。入咗嚟 CID 嘅時候呢，我都有攞到自己嘅一趟車啦。首先喺度係好多謝公司有 provide 咁好嘅嘢俾我哋，咁好嘅環境、咁好嘅 system、咁好嘅 training， 俾我哋每一個嘅 partner 可以去得更遠、更高嘅。我要多謝嘅就係我嘅 Center Director Mr. Ron Wong， 因為一開始佢都一路咁樣吉住我去做嗰啲嘢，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自己睇唔到自己，即係講係做得好與唔好嘅。and then 我嘅 Center Director 佢一直係喺度睇住我嘅嘢，邊一方面做得唔夠，邊一方面做得唔好，佢會一路喺度教緊我，教我點樣去做得更加好嘅。CID consider it done。